開始見到一啲100萬嘅屋喺廣州，係咪？你唔好理佢細嗰條馬位，我哋都要3萬8， 3萬8咯，咪5萬蚊一方，仲升咗。仲升值咗添。疫情嗰時呢個區域咧係做咩咧？呢個區域就賣水產嘅。上次話好平嗰啲羅氏蝦咧，就喺度賣啊！咁大隻蠔㗎，上次喺南沙食過，嗰次係老啲。唔老嗰啲。呢個唔老，呢個蒸得又好。我又翻到嚟廣州啦，咁今晚咧就同老婆去食飯，呢度中山8路啊，約咗佢喺中山8路等。有觀眾問點解次次都喺中山8路等？因為咧從星期五咧，今日星期5啊，佢就要翻去見下佢啲侄仔啊嗰啲嘅，即係翻去佢未嫁俾我之前住嗰個地方啦。咁嗰度咧就好近中山8嘅嚇，所以咧通常都係就佢嘅。你哋好少會見得到咧，即係一來唔中意啦，二來你哋好少會見到我哋喺星期五約埋個老婆啦，就去北京路，甚至乎東山口嗰啲嘅，因為唔方便啊嘛。如果喺屋企出嚟嘅咧，即係佢喺屋企出嚟嘅咧，咁我哋有可能會去北京路㗎嚇。最緊要自己方便啊，最緊要自己方便，因為呢啲先至係日常嚟㗎嘛，就唔會話專程我走去海珠區瀝郊啊、下邊啊嗰啲。星期六日咧，星期六日就有可能啲咁多嚇。今日氣温驟降，姨姨都着翻件長袖。咁啊，今朝我出嚟咧都懶叻嘅，着件短袖得咧，肥仔唔怕凍啊嘛。但係唔係咯，睇下要喺公司炒翻件咁樣呢啲厚嘅衫出嚟着下先得。排咧去睇過佢哋係咪冇用邊，真係冇用邊㗎啦！嗰啲電車。話少講，約咗老婆喺前邊等，佢應該過緊嚟嘅。仲有一件事情咧，就係如果各位觀眾咧，你喺廣州想去開平，要坐巴士點辦咧？其實前邊就有，佢咩位置咧？就係前邊嗰度。嗱，再行前少少咧，中山8地鐵站 A 出口。咁啊呢個位置咧就係嗱個老婆企咗喺嗰度嗰個位置咧，就係坐巴士去開平㗎啦。哦，唔係，係前邊先啱啊！嚇，我哋周滿啊，坐巴士去開平就喺後邊嘅啫。大家有時間翻嚟自己揾啦。係啊，而家其實咧4點半都未夠，個天已經黑麻麻，因為咧有冷空氣到。原本話今日會落大雨嘅，還好都仲未落咋。咁啊咁啱，而家呢個時間咧就係放工時間，超級繁忙。我睇上一集嘅觀眾啊，見到哇咁早走離開台山嘅，因為我怕塞車。咁跟住咧喺台山翻嚟，哇真係超爽！琴日就冇講啦，翻到屋企超級爽。而家咧真係同以前唔同。我細個嗰陣咧就即係成日講啦，跟阿媽翻去8個鐘。咁咧，琴日咧我喺嗰度。嗰個位置咧，就係昌大昌啊嘛，兜咗2分鐘已經係高速入口啦。咁我去到高速入口咧，行咗陣就已經係沈海高速，沈海高速挨住最左邊輔助駕駛，咁就跟住一路行，行到咁啊已經係廣佛高速結束啦，去到金沙洲嗰度咯。咁啊到㗎咯喎，大概用時係1小時30分鐘左右啦，最尾我仲行鬼錯路添，行遠咗啊，都唔係爭好遠，因為琴日嗰個時間冇咁塞車。咪咧就係嚟到呢個位置啊，想轉左，但我發現點解唔係轉左嘅？即係再一睇前邊嗰度轉啊，車點鬼樣轉得㗎？咪又再兜咯，一路兜，唔知兜咗去邊度。咁最尾咧就駛咗架車去洗車嚇。到而家咧，如果呢個時間段嚟到廣州除非你係職業司機，如果唔係咧，你都會好頭痛㗎。琴日我行呢度嘅時候咧，就冇咁多車，就好好行嚇。如果港車北上、澳車北上咧，你都要識得揀時間咯。中午時段冇問題嘅，朝頭早都仲好啲，傍晚咧啲時間咧就會長啲同埋亂啲。朝頭早咧好多嗰啲送貨嗰啲未開工啊嘛。
早啲人咧就趕住翻工咧，遲咗唔得噶嘛，送啲小朋友送完啦，咁咪自己翻公司咯嚇。趕啲嘅啲時間會集中啲，一過咗翻工時間咧就突然間冇晒啲車嘅啦，即係9點鐘之後咯。當你嚟到中山北，你仲可以行下呢啲賣童裝嘅啦，好多間嘅。先頭喺地鐵站一出嚟又有，呢度又有，呢個係外貿童裝商場。呢個我哋好似未嚟過，呢個好似新開。新開嘅呢個係星之光創業，星之光咧其實就係海印集團冇錯咁然之後，今日我哋打算去洲門行下，咁行下咧就去裏邊買下餸咁嘅。咁啊，因為咧大家都見到啦，我喺台山係乜都冇買過嘅，咁啊簡簡單單買少少啊行下嘅啫。然之後，因為唔知聽日後日啊會唔會狂風暴雨啊？咁狂風暴雨咁點辦啊？門都出唔到嗰種啊嘛。對面就係漢庭酒店，之前咧我哋喺海南島住過嗰間咧，咁呢個都係新版本嘅，如果我冇記錯，平啊，係啊，平啊，咁啊呢個咧就一定唔會有停車位俾到你㗎啦，係啊，呢個可能係嗰個咩2.0，即係升級版咯，即係唔係咯？應該係嘅，因為我睇見佢有裝修，廁所有加熱嘅，係。咁啊呢度住呢個好處咧就係佢房間唔算話勁大嘅嚇，但係咧行過去龍津路幾好㗎，係嘛？係啊，着燈都唔少嘅。如果喺我心目中咧，平價酒店咧，一個我早排住嗰個城市便知啦，另外一個咧就係佢啦。其他嗰啲再平啲咧，就最好唔好咯，我認為。我查到啦，360蚊一晚嚇，今晚價錢。咁今日星期5嚟㗎嚇，跟住呢幾日咧降溫，啲風大，嗰啲樹葉都落得特別快嘅。嗰啲環衛工人喺度講，其實數都係咁嘅咧，都係走個流程嘅，唔做嘢又唔得。咁啊，成地都係樹葉，掃完又會有新嘅，掃完又會有新嘅。廣州就係咁噶啦，嗰啲天氣秋天就落葉嘅少過春天嘅嚇，好有趣嘅。秋天其實仲有好多樹葉嘅。呢度仲有個咩？林師傅係食牛三星瀨粉係嘛？聽講唔錯嘅喎。係啊，各位如果翻到嚟龍津路附近遊玩，住喺對面漢庭酒店300零蚊咁，過嚟試下。3年先2.1。係啊，以前仲要係1萬蚊起全喎。淘寶啊，1年都7點幾啊。咁犀利？唔係係啊，即係阿馬雲啱啱開始嗰陣係啊，啱開始7點幾。2%嘅陰公。係因為以我嘅認知啊嚇，因為咧好多驚佢哋還唔起房貸啊，咁啊不停要降息，咁啊如果係貸款式降嘅，全款式唔降唔得，咁咪谷爆你噶嘛，係啊，應該係咁咯嗬。3房2廳係4000幾蚊。係啊。買嘅咧都係4萬。買嘅就係中山8咁啊3萬零蚊咯。連洲門呢邊係好企得好穩㗎，嗰啲樓價3萬幾蚊㗎都要，就算冇電梯嘅都起碼要2萬5㗎，好舊嗰啲喎。係啊，呢種可能唔使3萬幾都要2萬8㗎啦。講一講價咁咯。4萬就有屋苑好靚嗰種咯，同埋唔係好舊，係富力咯，就係係啊，就係富力咯。大家唔知呢個係咩？水廠其實咧就係裏邊飲杯檸檬茶，平嘅。即係以前咧，我哋喺士多店門口咧飲支汽水，大概就係做咁嘅嘢啦。咁啊汽水你喺士多店飲汽水，梗係要食包花生㗎嘛。咁佢唔係賣花生嘅，佢係賣炸薯條啊、炸雞翼啊嗰啲咁咯。咁啊賣下檸檬茶咁咯，可以俾慢慢坐，然之後咧就平咯。咁咧我啱先咪講咧話啊，即係要洗車啊，咁啊去揾人洗下耐啊，要洗下架車嘅。咁咧就係停喺又係洲門，不過另外嗰邊又有另外一間。咁啊停入去洗車就坐喺嗰度飲杯檸檬茶，打等洗完，老細一打電話咁啊揸車走，就係咁咯。呢度就係洲門，以前應該叫洲門村係嘛？好似係咁叫。呢度附近幾多學校嘅？荔灣區幾間好少少嘅學校都喺呢度，但係唔係最好嗰幾間咯。係啊，都係舊城區嘅感覺咧。喺上邊嗰樹木就知嘅，南岸就村啊。
堂，即係隔離嗰度咯。因為我相信附近都係嘅。嗰其實大武祠堂㗎係大武祠堂可能拆咗啦。附近有咩荔灣區好學校啊？11中啦，即係南海中學啦，高中部就喺洲門㗎啦。呢就係洲門嘅感覺，佢唔係好荒涼嘅。廣州好多呢一種咁嘅社區嘅，佢又唔會話好新嘅，但係咧又唔會好偏遠，又冇西關嗰啲咁殘舊。睇樓價啦，幾時買？冼家莊175萬都要，冼家莊150萬，冼家莊平100萬。38方嘅100萬冼家莊，開始見到一啲100萬嘅屋喺廣州，係咪？你唔好理佢細嗰條馬位。都要3萬8 38000，38000咯，咪5萬蚊一方，仲升咗，仲升值咗添。疫情嗰時好似仲平。我記得我哋疫情。我記得好似即係我唔係好記得啊，有朋友係做房地產，佢都話好似呢排啲二手樓廣州啊，啲數據好似好翻啲，貴咗添，真係陰公。落嚟咧，咁啊，我哋就去市場行一行，睇一睇，唔會買好多嘅。嗰日咧，我喺開平啊，見到嗰啲羅氏蝦大隻嘅28蚊一斤，買咩算翻3日啲咩都瓜晒啲蝦。咁咧當時咧，我喺開平嘅時候咧講話啊，買過最平嘅羅氏蝦，其實就喺呢度，係啊，就應該係唔知28定25嘅，我唔係好記得啦。嗰啲公交車成日都係叫石機，呢度就叫石路機，叫石路機啊個名叫。我記得嗰啲公交車成日嗌呢度。而家都仲有嗰個名㗎，就叫石路機咯，咪就喺外邊咯。佢搞錯咗佢。哦，即係錄音嘅時候錄錯咗。呢度就係廣州老城區裏邊嘅啦。上一次嚟呢度嘅時候咧，佢係翻新緊嘅，而家就完成工程啦喎，變成咁樣喎，變到幾乾淨添喎，仲要，而且咧寫到明唔俾電動自行車入去喎。仲有呢個喎。呢個係賣手撕豬手同埋賣豉油雞嘅咯，隔離嗰啲都要平啲先至有生意做啦。豬肉，哇！可以夠啦，12蚊一斤18。幾錢話嗰個豬？18蚊一斤。12蚊一斤。12蚊一斤啊！煲湯骨。佢就唔係攞去蒸嗰啲排骨，蒸排骨太大嚿啦啊！呢啲煲湯骨，但係使18蚊、12蚊一斤，斬埋嘅，處理咗好多喎，乾淨咗好多喎，但係亦都唔會話因為咁價錢貴咗好多喎，幾舒服喎，係啊，係龍津路嘅啫嚇，係龍津路嘅啫，去嗰度喎，係啊，市場就平咯，係啊，會咁樣幾大隻，沖得幾乾淨。就到呢個區域，呢個區域咧係做咩咧？呢個區域就賣水產嘅。上次話好平嗰啲羅氏蝦咧，就喺度賣係唔夠開平平，開平係好離譜啊！仲大過先頭嗰啲咧，即係唔係呢種啊？羅氏蝦啊，賣緊28啊，我都唔記得啦。呢邊咧都要30幾，仲要冇咁大隻，巨型嘅蠔啊，5蚊一隻。選擇多喎，幾靚啲蝦，幾大隻。似呢啲咁差唔多啦，係啊，就似後邊嗰啲啊，嗰日開平見到，但係就生猛啲嘅，或者似呢一種38。啲蝦咧就除咗沙魚市場咧最多選擇，好似呢啲咁40蚊一斤。天咧就要食蝦㗎噃，咁啊食蝦就靚啊！而家呢個時候淡水蝦。水魚都得，不過魚嘅選擇會多啲咯。而家又平又靚嘅，15蚊一條鯽魚，12蚊大條啲。同埋咧，老闆係會幫你劏埋條魚嘅，唔需要擔心自己翻去處理唔到嘅。咁啊，自己翻去調味咯，即係再沖一沖佢，攞啲鹽抹抹佢，咁啊蒸啊。只不過點解我哋唔？因為就係我唔中意食魚嘅，其實老婆就好中意食魚嘅，就我嘅啫嚇。菜心。同埋蘿蔔，節瓜又有蘆筍。山水瓜嚟，正宗本地瓜嚟㗎，新出㗎。邊度㗎？新出㗎，紅花。有酸菜㗎。我冇乸整㗎喎。
咧係用綿嘅，嗱4蚊7，洗乾。價平啊！呢度呢啲骨煲湯骨有肉㗎，唔係淨係得骨啊，18。呢個咧4蚊7兩隻節骨。如果龍津路可能4蚊，啊骨就差唔多咁上下價錢咧。龍津路就真平啊！龍津路又冇呢度咁好行咯，而且即係我哋咧，即係多多少少為咗拍攝而過嚟啫啊！雖然屋企嗰邊就唔係好平，都要出嚟買咁，但係如果講到平，就梗係龍津路啦。19葱蓮藕，搞到又想19葱。美金乜隻？哦，係啊，嗰邊一美金一隻啊，一隻㗎，高喎。係禽流感好似話因為有好多養雞場，即係養蛋嗰啲雞場就冇晒，咁啊價格就貴1蚊美金一隻嚟。有冇觀眾話俾我聽？應該每個州可能唔同啩，我估係咪？會唔會啩？我哋好少會買冇明碼實價嘅，咁啊問咯，你要，但係都選擇好多，同埋擺得好企理。大糖燒鵝喎，不過唔係話之前已經全線結業嘅咧，唔知啊。有牛雜牛腩啊！之前行過好火爆嘅呢度，可能時間未啱咧。餸咪買少少啊，起碼聽日如果狂風暴雨都夠食嘅，咁再唔得叫外賣啦。你應該唔會好誇張嘅啫，總出到門口嘅。再唔係咪揸車去海珠區商場咯，係嘛？咁咧我哋今晚咧就打算去食湛江雞嘅，喺前面有一間。澳門住都幾開心啊！啲屋唔係好貴，物價就冇龍津路平咯，但係都唔貴，冇龍津路平，但係就其實都唔算貴㗎啦嚇。你諗下，如果貴呢啲居民都你估佢哋個幾千萬未使晒咩？係嘛？你估天河嗰啲咩？龍津路最平，龍津路最平，而且係唔係一兩樣嘢平，係樣樣都平。就唔係好多龍津路。係，但係選擇就會少啲咁多，因為佢面積比較細。最綜合就係西朗咯，樣樣都齊，樣樣都有，絕大部分都係好平啊。哦，30隻18蚊一板。咁雖然你唔可以話邊度使錢邊度賺啊，先撇除呢一樣嘢，咁呢排都係貴啲啊，美國啲蛋，我哋都有睇新聞。日本都好貴好似。日本都好貴啊！日本哇，嗰啲菜貴。日本物價都係高嘅。嗰一嚿咁嘅大白菜3蚊。3蚊一嚿。疫情都係3蚊嘅。佢係80蚊一嚿。80蚊人民幣。係啊。哇！逐片葉食㗎咯喎，咁即係。咁係。嗰啲蘆筍啊，一條。嗰啲咁嘅瓜一嚿咁買。一嚿咁買。離譜貴到，最慘嘅工資唔高咧。係，又唔係話多好多巨多嗰種咯。係啊，你唔同話美國啲高啲大佬。係啊，或者澳洲咁高冇所謂啦嚇。美國都唔係好高。最好香港。香港，但係要上深圳買咯。呢個冇所謂啊，你起碼有得選。咁啊係，有得揀好過冇得揀嘅，係有得揀好過冇得揀嘅，即係你賺發達國家嘅工資。係。其實我哋而家咧，即係拍咗影片啊，接觸多咗外邊先知道，其實香港工資其實幾高嘅。梗係高啦。真係幾高。梗係高啦，香港。係啊。高嘅。香港工資係幾高。咁至於物價，正如我哋之後所講，你有得揀啊嘛！我日日去深圳梗唔得啦。你怕韞住你喺。我9點幾鐘收工，我仲上深圳買菜傻㗎，真係傻咗苗不？咁但係你起碼我一個月上到一次放鬆下唔好話買菜啊咁啊。其實咧，據我所知啊好多物價咧，香港咧都平咗，因為有得上深圳消費咁樣啊。外國香港我知嘅係咪？美國我未去過啫。冇錯，就喺呢度啊！粵新湛江雞，咁啊老婆咧就話買啲花生。好啊，就喺前邊嗰度係嘛？
咁嗱呢條咧就正路嚟㗎啦，主路嚟㗎啦。我最記得咧嗰陣係疫情嘅時候啊，咁呢度係點咧？佢哋因為個個區有自己嘅做法啊，佢咧就將嗰啲水馬圍住個邊啊，即係圍住，因為呢兩邊啲屋咧係唔俾出去嘅，啊，因為封閉管理啊嘛。咁但係咧後邊又有啲人出得到去喎，咁點辦咧？佢又唔可以唔俾條路行得通㗎，就封住咗，好似一條賽道咁樣啊！而且外邊係中山八路，你封住咗主幹道又唔得啊！今日咧就大家都已經唔記得咗呢回事嚇。冇裝電梯點行上去啊？咁同埋咧已經開始雨粉落少少雨，快啲行。周滿啊，行錯路，唔喺外邊，喺前邊賣花生。我都記得邊檔。村屋唔多，同半塘村同嗰個南岸嗰邊爭好遠，南岸嗰邊仲有啲舊嘅村屋噶嘛。呢度揾唔到，可能有我揾唔到咯。呢啲咪係咯？呢啲係村屋嚟嘅咩？係啊！哇，咁嘅咩？你只不過政府要求佢整。哦，即係個外牆整到咁靚。哦，後邊嗰啲係啦，紅磚嘅。哦。花生呢個雲南啊，好似之前喺度買過㗎啦嘛，係咪？啲水果貴，係啊，買唔落手，睇咗幾檔啊。包括鮮牛啲花生都係之前買好平嘅嘛，而家買到27蚊一斤，雲南。我而家買咗嗰袋最普通嘅都係10蚊一斤嘅嘛。哇！應該落雨應該係會有冇帶遮？會減價先啦，有帶遮。呢度仲有紅華美食。有少少雨啊，冇帶遮。係啊，有帶遮我有帶。我哋講嗰啲屋啊，要成4萬蚊一平方嘅二手啊，講緊。我話面前呢啲可能都要3萬5嘅，因為有電梯、有小區管理嘅，又有陽台嘅，幾好住嘅。啊，離地啲站就冇嗰個富力咁近咧，都個平啲嘅從化羊肚4蚊，4蚊可以啊，係呢個可以啊，4蚊。我話喺度買呢個老闆應該係5蚊9，啊6蚊都唔使，有3粒咯。終於又嚟到呢度啦！呢度咧就係我哋食晚飯嘅地方，粵新湛江雞。眼花繚亂，讀餐牌時間真係好眼花繚亂，選擇十分多。首先啊，湛江白切雞，咁我哋唔知會唔會食個白切雞啊？啊，邊魚好啊？金牌碌鵝48啫，蝦餅68，呢啲啊十分之多，份量夠。仲有鮑魚炆豬手，哇！都幾大煲喎！呢啲咧同屋企人一齊食好，因為佢樣樣有啲，同埋鮑魚係健體啊嘛。咁又不落俗套，海皇一品煲。咁仲有嗱呢個咧主食咧，你就可以叫呢個啦。撈米粉嚇。咁同埋仲有咧就鹽刷鵝，佢哋呢度都係好出色㗎嚇，68蚊。鹽刷鵝啊，即係鹹鵝啩，我估，不過唔好食咁鹹嘅都係。仲有
呢個應該讀坡基，係咪？睇個字啊，唔係筲箕，筲箕唔係咁樣寫嘅。坡基爽飛，應該飛咧，即係羅非魚咁解啦。爽即係好爽嘅羅非魚咁嘅啫，即係中間係羅非魚，然之後就周邊係嗰啲蔬菜咁咯，仲有少少辣嘅添。呢個上邊咧嗱，仲有生蠔，係咪？鮑魚呢啲背，中間咧就雞，呢度有蝦。會員98啫喎，抌住焗鮮魷、白切蓮藕，同埋仲有呢生蠔都有啊，巴掌大58蚊半打，黃花魚，幾好啊呢一面。係啊，因為你可以叫係經典菜咧，梗係叫翻啲。再睇下先，呢度都有電飯煲乳鴿嘅喎，同埋仲有呢個特別啦，雷州燒肉即係點咧？真係唔識，未食過。上次去到雷州，匆匆而過啊！雷州燒肉，佢仲有好多菜式就不慢慢細讀啦。乳豬叉燒，大概都係家常菜嘅價格啦。佢又唔會話淨係得當地嗰啲湛江菜啊、粵西菜嘅啲涼瓜牛肉咁，你話係粵西菜冇得講啊。果汁豬扒咁，呢啲係美國菜嚟噶嘛，係咪先？有五柳蛋38合理啊！你睇下食乜嘢？咁耐冇翻嚟食過啲粵菜點餸啊，係可以叫多啲。有人中意食雞，湛江雞呢個係。湛江雞好食。嗱呢度咧，佢就咁嘅，佢咧唔係斬到好闊嘅，係咪？你啲太大嚿肉咧，即係呢啲雞你唔去再斬就已經散㗎啦嘛。呢個好啊，我好怕嗰啲咧。好似成件牛扒咁樣，真係嚇死人啊！個雞翼都唔大隻。咁另外咧，亦都有觀眾問過我哋啊，佢話：哎呀，想食雞，但係又怕佢啲雞好似呢一嚿咁嘅見血，咁點辦咧？嗱，我同大家講下，係冇辦法嘅，因為咧雞咧佢唔係你啱啱煮就你一落單就即刻去煮，冇可能嘅。而家係一定係煮好，然之後你落單就斬嘅。咁你話佢想全熟嘅咯，叮啊！阿師傅制唔制先？阿師傅肯制就得㗎。所以咧，基本上係無解嘅。你只有揀翻啲全熟嘅雞煮雞嘅餐廳。惠愛咯，係全熟㗎啦，唔差㗎。咁啊，仲有向群都唔係100%啦。惠愛就熟到透嘅，係啦，咁樣。惠愛就喺中山66，都係做咗好多年㗎啦。因為眾所周知，中山66以前係叫惠愛路㗎嘛，清潔雙手。咁啊食雞咧，就要睇幾點啦。第一個咧，啲骨咧要夠硬啊，夠日子，啲肉咧又夠厚實，唔係好一咬落去咧就好似豆腐咁嘅，就唔得嘅。好型嘅。係啊，咁啊。其實咧，我哋識呢啲咧，唔係話我哋係食神啊，或者其實呢啲全部啊喺屋企，但凡有做過家庭主婦嘅都會識㗎啦嚇。係啊，咁啊煲下湯咁嗰啲智慧嚟嘅啫嚇。咁啊我哋誒食咯，負責係啊，好食咁咪下次煮多啲啦。咁啊冇咁中意食咁啊，下次煮少啲，譬如好似個皮咁，你嫌佢喂太肥喎，好似咪〜分開佢咯，係啊。不過如果食得到，食得到其實好嘅。我識食呢種嘅豬肉。湛江雞咧，同我哋廣州雞其中一點最大唔同啊！咪有雞腸嘅。係，就係個醬汁。呢個就係一個。第二咧，好多都係會係要係醃雞嚟嘅，就會大隻啲。啲肉再實淨啲，咁所以咧佢價格亦都稍微貴少少。皮好爽。如果你一個人去到粵菜餐館西關嗰啲，叫白切雞，咁可以叫一例。但係咧，就算你叫咗一隻咧，你都未必唔會食得，未必會食唔晒嘅。但係如果湛江雞咧，你叫一隻咧，我一定食唔晒嘅嚇。咁佢好大隻嘅，而且一隻嘅價格會比我哋廣府嗰啲白切雞細隻嗰啲，有線雞啊，會大隻啲啊，都會有線雞。係有嗰個雞項
我之後食嗰啲又唔係話咩，哎呀，我係食神你傻嘅咩？大把人叻過我啦，食蛇。只不過咧食得多咁啊，自己中意食邊嚿食邊嚿咁解嘅。呢個唔算太硬，有啲好硬嗰啲。但我唔中意，但係正如好似我哋食雲吞麵咁，我唔中意爽口咁嘅嘢。即係好似有人中意食榴蓮，有人唔中意食榴蓮咁，咁同一個道理嘅。呢個我幾接受到嘅。再點下啲醬汁，佢沙姜味唔算太重嘅喎。我哋去過湛江食嗰啲，仲會攞嗰啲叫做韭菜油係嘛，淋落去嘅雞嗰度。嗰個係茂名油雞啊，香油雞係。嗰個唔記錯係茂名啊，嗰個係標個鄉下嚟嘅咩？我叫高州化州啊，化州啊，化州。化州香油雞啊。咁食嘅時候咧，就一定要小心，因為咧佢個骨咧斬開咗係會碎嘅。咁千祈唔好咁心急咁樣咀嚼個口啲碎骨咧，你會好痛苦嘅。咁如果怕碎骨咧，就揀呢啲呢啲咧，係嘛？咁我係會中意食呢啲嘅。其實我就唔係好中意食骨嘅，鮮雞或者叫醃雞就會肥啲。一定要點滿呢個，同埋咧，大家睇下呢雞翼幾大隻，你再夾啲芫茜，佢哋嗰邊啲食法係咁嘅。上次我哋去湛江嗰間好隱世，叫安普雞。安普係一個地名嚟嘅，好似係，唔係一種雞嘅做法嚟嘅。即係可能好似我哋咁西關雞咁樣，我唔識啊。食起身咧，即係以我嘅水平咧，我覺得嗰啲味濃啲，即係佢個雞啊煮，即係未斬開嘅時候咧，啲味濃啲，感覺嘅嚇，咁啊可能搞錯啊。仲有一個特價燉湯，13蚊，係乜嘢湯底啊？瘦肉啊！川貝枇杷燉鷓鴣喎。鷓鴣啊！係啊。哦，係啊，鷓鴣。你食鷓鴣啊？啊，就呢隻你嘅啦，其他我飲，湯底我飲。瘦肉鷓鴣。啊，你要鷓鴣，我要瘦肉同埋湯。你都可以不少少湯。我唔要湯。真係燉出嚟喎！仲喺度咬緊個雞，嗰啲骨咧好尖㗎，一定要小心啊！好難。唔係腍地地，一定要嚟。42蚊啊！我先頭記錯㗎，我以為係58㗎，唔係呢一款。42蚊有6隻生蠔，先頭我哋喺市場見到5蚊一隻嗰種。咁啊蒜蓉就蒸啦嚇！呢啲人哋日日有湛江有車上貨上嚟咧，你話佢係真係湛江嘅，你話佢唔係湛江嘅，我都唔係好信。之外咧，仲有個蓮藕煲，咁啊有豬踭嘅，豬踭啊有肥有瘦啊。個豬踭咧煮起身冇得咁大嚿肥肉咧，你可以唔食，但係咧佢唔係好肥嘅。嗱，睇下嗰啲油啊冇嘅，係咪？高級多餸我都未食到嘅，嗰個雞真係好襟咬啊！我咬咗，我坐低以後食咗2嚿，就係食雞。唔係，係你自己啲牙。唉，哇！鷓鴣燉湯，幾靚啲湯汁，不過就熱咗啲，因為佢真係燉嘅。呢個盅咧好溫，30蚊。好溫啊！蓮藕煲30蚊。欣賞俾個蓮藕煲，因為佢冇飲湯，冇飲湯，幾抵食啊！呢餐落到嚟5、6蚊到啦。有套餐㗎。係，佢另外仲有套餐嘅。3人套餐啊。不過我哋冇點套餐咁解嘅，食唔到咁多。嗰種燉湯嗰種肉味咧，呢度有，呢個燉湯可以。咁另外咧，嗱呢個咧就係特價啦，招牌雙人餐。有啲咩咧？鮮雞啦，即係先頭我哋叫嗰個啦，又或者雞項啦，又或者係鹽拆鵝啦，
咁第二個咧冇，生蠔㗎嗰度你就可以叫係啦，冇生蠔啦，叫黑叉燒啦、黑豆腐啦、咕嚕肉啦同埋大蝦咯。就大蝦佢冇生蠔，爽魚皮撈粉。咁啊呢個我哋今日啲咁樣叫抵啲喎嚇。今日咁樣叫抵啲喎，150蚊。唔係睇下你想唔想食生蠔？係你想食生蠔啊？咁樣係啊差唔多。其實我哋今日都係你如果唔想食生蠔嘅，你食嗰啲梗係嗰啲抵啦。套餐。佢呢個美團呢個 app 嚟㗎。嗱有先頭嗰啲下載抖音啊冇燒雞系列又有，有三色魚啊、爽螺飛啊、海鮮雞，即係先頭我哋見到盤嗰個咧，我再加個撈粉、畫黃金大餅。咁啊茶咧就叫做知呢度有間八寶茶啦。咧各位如果翻到嚟龍津路附近遊玩，龍津路已經食過一輪啦，好歸好，你總會又去噶嘛。過嚟週滿行下行，因為呢度咧好多居民喺度住咧，佢係會養活咗好多呢啲街坊餐廳。佢環境又唔算話好差啊，大家都見到㗎啦，又唔會有人食煙仔啊，計啲台嘅間隔又闊，嘢食又平。如果唔係，都冇辦法做到咁多年啦。講到好似賣廣告咁樣，唔係嘅。我仲喺度飲緊湯，真係實在太熱啦！食下個生蠔先，不過都係半打就一人有2隻，哇！成碗飯咁大嘅喎嚇，真係啊，有湯汁嘅。大過隻碗啊，大佬！係啊，係大過隻碗，長過啦，唔好講大過啦嚇。嗰啲飯度啊，啲湯汁都得嘅喎，佢唔係好苦好鹹嘅喎。咁同埋咧，佢蒜蓉唔算太多嚇。佢係蒸嘅，佢就唔係燒嘅。嗱你呢啲啊，抵過你喺咩廣州市場食啊嘛。係啊，仲抵過黃沙市場。係啦，斷隻同你計啊，冇加工費。你睇下咁大隻到啦，係咪？食咗先啊！一半夠。個蒜蓉唔苦，係一半夠。呢個蠔係新鮮嘅，好新鮮，食起身冇怪味，同埋好大隻。大隻嘅蠔咧，我哋要擔心一樣嘢咩？因為我哋試過就會好老啊。先頭送上嚟嘅時候咧，即係俾佢 size 嚇親之餘咧，我都好擔心會唔會好老啊。至少咬到而家呢一下未有。攰到。仲大過我隻手。哇！一啲都唔老。蒸得火候又好啊，其實唔容易㗎，佢蒸得唔熟咧，食壞咗個客咧，咁咪又罰錢㗎啦嘛，賠湯藥費又冇。一隻碗咁大。好味。45啊，真係抵啊！43啫。啊，43真係抵。43抵食，真夠大隻嚇。嗰啲湯汁浸住，咁佢咧大家先頭見到佢唔係黐咗上邊，因為咧阿師傅已經剷開咗少少嘅。因為咧嗱，點解我會咁肯定咧？大家睇個蠔殼就知啊，呢個都未明顯，呢個幾明顯。呢啲一定100% 冇可能係 recycle 㗎。嗱，你睇咁點 recycle 咧？係咪先？recycle 嗰啲咧下邊啊冇咁多呢啲微生物掛住喺上邊㗎。係啊，師傅剷起咗，而且嗱睇下呢度咧係一種擸住啲肉嘅，係啊，師傅去蒸之前剷起咗，咁嘅幾好啊！呢個下次仲可以嚟。有好多觀眾咧就冇質疑過嘅，不過咧我必須要同大家講，我哋咧係冇接過喺餐廳嘅廣告咧講嘢先咁大聲嘅嘢。其實咧我係收過好多邀約㗎，無論餐廳、眼鏡啦。我淨係接過一個廣告嘅，大家應該知邊個㗎啦嚇。牙科啦，各種有，甚至乎香港嘅餐廳都有揾過我，有中介揾過我嘅。因為點解唔接咧？第一個咧，我怕接完之後，因為我去嗱，如果我去到嗰個餐廳接咗人哋廣告，我梗係講佢好㗎啦，係咪先？同一番話術擺翻喺而家呢個餐廳，咁係咪呢度冇公信力先？我係咪有收錢啊？冇，係嘛？咁第二，我人懶啊，即係其實咧接廣告咧，梗係人哋要審稿，你剪好晒，人哋要審稿，喂，你嗰句講得唔係好啱喎，咁點都要改一改啊，好煩嘅，係啊。
有一樣我又要短嘅。係啊，咁嗰個仲可以傾啊嚇。咁如果係咁嘅話，我以後講嘢冇公信力嘅喎，所以各種因素加埋一齊咧，就寧願唔接啦。係啊，除非俾到一個好驚人我無法拒絕嘅價錢咧，但係事實上我又冇咁嘅能力去一個好驚人無法拒絕嘅價錢，咁啊，所以都係算啦嚇。喺呢度咧，向各位向我發出邀約嘅廣告主啊或者中介咧，都講聲唔好意思先，我幾乎冇覆你哋嘅 email。其實我覺得有啲商場可以接下嘅，我好少去商場啊嘛，唔好講食啦。我都仲未食呢個，我等陣食夠啊，可以留翻聽日啦。食咗兩隻生蠔飽咗。係啊，食生蠔食到飽喎，仲有啖湯未飲晒，湯一定要飲晒。生蠔咧就我食多隻留翻俾個女，食多嚿咬夠啊。收入咧主要都係唔係主要係全部都係靠大家睇廣告而得翻嚟嘅，咁咧大家幫忙啊！有廣告咧睇多兩個，冇廣告咧冇時間睇，點個 like 都好，咁咧對我個頻道係會有幫助，我先至咧拍多啲好嘢食俾大家睇啊嘛！咁當然啦，我自己都想食嘅，我自己都想周圍去睇下啊！繼續食埋呢隻先咧，又係咁大隻嘅喎，仲漏水添，真係誇張！咁大隻蠔㗎啦！上次喺南沙食過，嗰次係老啲。唔老啊啲。呢個唔老，呢個蒸得又好。嗰啲係加工，個老細唔夠膽蒸唔熟嘅，係咪？呢度咧佢就自己嘅貨夠膽，南沙佢蒸到佢熟透為止，蒸5分鐘啊，蒸夠10分鐘啦，嗰種咁噶嘛。咁佢你攞嚟㗎嘛？啊，你攞嚟㗎嘛，到時食壞咗，到時唔知計邊個數，係嘛？因為呢啲係佢自己。呢啲佢自己㗎嘛，佢要負全責㗎嘛。真係誇張，連阿姨都話啲好大隻，都唔知點食啊！呢個繼續飲呢個燉湯啊！一飲得出咧，嗰種咧有時候唔舒服啊，阿媽咪會燉嗰啲手水嘅，食到飲到嗰種味道，佢嗰啲肉嘅味道咯。食完兩隻生蠔都會飽。哦，至於佢咧食完兩生蠔飽咗啦。攰一隻。我繼續飲湯，我都飽咗。個蓮藕可唔可以留翻聽日先食咧？實要打包㗎啦嚇。飲湯，飲咗湯再講。飯都係食半碗嘅，生蠔抵食。我以為48㗎，原來58啊，唔係48，原來係43，436隻咁啊。食咗兩隻，哇！6蚊幾7蚊啦，7蚊啦，係啊，7蚊一隻咯。個市場都要賣5蚊啦。湯雞又點食？特別你中意食嗰個跑步雞啊，即係肉質緊緻啊！最尾埋單咧，好意頭178.8，咁咧呢兩個咧要打包，食呢個飽咗。呢個我根本冇食過，雞我食咗2嚿，份量超足，咁啊食咗半碗白飯。我冇再食蓮藕唔得噶啦，又好飽啊！下晝食咗嘢。哇！你呢嚿咁大嚿啊，點包喎？我睇你。不啲水啊，我仲想。不啲湯底，唔好咁肥嗰啲唔好要埋。不過其實食幾分唔肥嘅，但係實在等唔落嘅。咁個飯點啊？使唔使叫多個盒啊？嚟到而家咧已經係過咗6點鐘啦，餐廳全部滿座啦，好生意啊！對上一次嚟當時過咗疫情嘅，我記得坐窗邊位嘅，未有咁熱鬧。今日咧就熱鬧得多得多嘅。嗰個生蠔都算特價㗎，佢叫巴掌大啊，即係手板咁大。特價生蠔。我都唔當時落單我都唔記得。我都諗住佢係60幾。係啊，誰不知佢仲俾個特價。俾到個特價。呢啲咪實惠啦。到最尾埋單咧，俾好晒錢咧，仲送一張優惠券添，減20蚊優惠券咯。限1個月之內，係1個月之內用咗佢。嗰款車唔係呢部，唔係我哋嘅，咁樣嘅喎，改到好停啊！佢喺路邊，去到邊都有位停。有12蚊白雲吞麵添，又或者綠豆沙咯，肥佬糖水。交通路線啊，喺前邊一直往前行出翻去咧，轉左就係陳家祠，轉右就係中山8地鐵站。
咁啊，如果你哋啊翻到嚟呢邊遊玩，去龍津路，咁啊點樣過嚟咧？嗱，正前方一路行咧，就已經係翻去中山七與中山八嘅交界啦。應該嗰度係算中山八嘅，咁啊轉左就已經係去陳家祠嘅啦，好方便嘅啫。如果你真係選擇咗嗰個酒店喎，360蚊嚇，今晚嘅話早啲訂可能會平啲嘅。你選嗰個酒店，你喺附近啊，搣唔埋眼。係啊，即係只要你唔好揀嗰啲殺豬粉啊、辣啊嗰啲咯嚇。揀翻啲廣府菜啊。係啊，廣東菜拉腸粉都冇問題嘅。唉，一路食得。食幾日啊？呢度可以。咁啊，交通又方便喎。佢係喺1號線與5號線之間嘅。咁你陳家祠嘅1號線咧，仲有到個8號線添，咁啊齊晒㗎啦，所有都。咁然之後咧，嗰邊行過去中山八嗰度咧，仲有11號線添。咁啊，邊度你去得到咧？老城區。都要民流底下。係啊。都要民區啊。啊，周門幾好喎，怪唔得樓價咁實淨咧。4條線路黐筋嘅，哦，4條線路喎，圍住佢喎，咁邊度都去得到咯，嗬。怪唔得咁貴嘅樓價。係舊咗啲，但係好方便。啲嘢唔算勁平，但係其實唔貴啦已經。即係物價方面啊。喺小區底下嘅。越精彩啊！豬肚雞又有。臭屁醋啊！哦，臭屁醋。即係嗰個咩嗰邊嗰啲啊？臭屁醋雞喎，佢係。係啊，打邊爐啊！呢個可以試下。咁啊，仲有咧嗱，又有呢個係水牛奶皇后啦，中山八店都多人㗎噃又。係咯。不過越嚟越多嘢食啊，係啊。一樣大家要注意嘅就係電動自行車會多啲咯。過馬路嘅時候要小心啲咯。咁啊，你兩睇嘅呢樣嘢，冇電動自行車咧，就講明嗰度冇人氣。你行20分鐘都仲係同一樣嘅景，咁你又唔中意嘅啫，係嘛？又或者要揸車，咁你點揸車咧？有個電動自行車行下啦，咁你咪知道都係老城區，咪注意下就得㗎啦嚇。你係都要同佢爭，冇意思嘅。仲有推薦一個我哋而家買少咗嘅，正前方百歲西點嗰啲拿破崙蛋糕好好食嘅。正前方啊，飽飽我哋又散下步。而家個天未暗啊，因為去陳家祠嗰個方向坐地鐵走。對面睇唔睇到陸記腸粉？嗱，我冇機會試啊嚇，大家有機會幫我試下，據說係唔錯嘅。再嚟又睇見部電車啦，係咪冇用邊先？明明上邊有邊啊，佢都唔使用嘅。其實佢啲電池夠力㗎啦。呢度又有好多素食，粵起家宴都係唔錯嘅。全部打價格戰嘅呢度。打價格戰，一多就打價格戰㗎啦。呢度又有。似乎已經大家好多客人都試過嘅官祿茶居啦，對面都係有嘅。懷舊點心嗰啲咧，然之後再往前行左邊呢度有個大超市。咁啊，再往前行前少少，往右轉，其實就係龍津路市場嚟啦。咁啊，今日我哋唔去龍津路市場，我哋淨係經過陳家祠坐地鐵走啊算。呢部又有邊㗎？呢個係去中山八兜圈嘅，應該係佢。嗰度有一個封住咗嘅，之前係牙科診所嚟㗎，唔知係咪裝修，抑或係變成餐廳啦嚇。咁同埋咧，嗰條路仔大家睇唔睇到？喺個路仔，如果你識行咧，一路行過去，其實唔係好麻煩嘅啫。行過去又係龍津路嚟嘅，龍津西路應該係，即係賣馬蹄糕嗰幾個位置咯，食屎坑粉嗰度咯。仲有呢度係啦，呢度仲有上面有好多飲茶嘅。其實原先我哋今日咧係有諗過嚟呢度飲茶嘅，不過考慮到我幾日冇食過正經飯咁啊，嚟呢度食湛江雞嘅啫。嗱，上邊又有湖南菜啦，又有我哋之前嘅樂圖軒啦，去過寶漢啦、優大豪仔咧，而家咁多咧，個價格絕對唔會貴嘅。順德菜啦，牛肉丸6粒啊！哇，真係不得了！前
至乎前面直行轉左就係西華路，係啊，前面直行轉左經過荔灣路，咁你就可以去到西華路啦。好啦，下集見啦，翻屋企啦，費事落雨啊，拜拜！記得幫我點個 like 嚇，拜拜。